話時話啦，香港同埋上海兩個城市啊，我爭邊個，我中意邊個？我兩個都中意咯，一半一半咯，50-50咯。因為上海同香港我都好中意，上海同香港我都好熟悉。咁我係廣州妹，去香港呢就係1個小時嘅火車，好快嘅啫，所以就好熟悉。咁上海呢，我又好中意外灘，好中意和平飯店，又好中意係咪上海嗰啲即係上海嗰啲文化啦，同埋蘇杭啊、杭州嗰邊嚟上海嚟杭州係1個鐘，咁我所以都好難話我中意香港多啲，或者中意上海多啲，都想佢哋好咯。咁就香港嚟講，我係廣東人啦，咁都係有一份好深好深嘅依戀咯。咁香港我就覺得唔可以淨係睇翻以前點樣嘅，而家呢個世界已經變咗。你而家個世界好少有一個國家，甚至乎冇可能一個國家係依靠地產或者係淨係旅遊業啊、服務業啊咁樣去發達嘅。而家係 IT 係 AI 嘅時代啦，你一定香港即係要卸掉嗰啲包袱，以前嗰啲歷史嘅包袱，要向前睇，要去迎接未來啦，要同世界接軌先至得。咁香港呢，而家嚟講即係點樣向呢個新嘅即係呢個係 AI 嘅時代、新科技嘅時候，我哋香港係需要一啲好似馬斯克咁嘅人，即係香港咩都唔缺嘅，就係缺馬斯克呢啲咁嘅，即係響科技創新呢啲咁樣嘅商業嘅領袖，即係點樣 think out the box， 即係唔好再諗翻以前，你一定要跳出你而家呢個框框去諗一啲新嘅嘢。咁呢啲係唔係話一朝一夕啦，係嘛？你係要從教育嗰度創造呢個環境去創造一個馬斯克咁嘅領導人。但係有啲嘢好快嘅，譬如你每3個月請馬斯克嚟半島酒店搞個思想講座啊，或者係投資嘅講座，有咩唔好呢？你完全可以做到啊！香港係有錢嘅，請晒可以定期啊，或者係幾時不定期都好，請硅谷嗰啲angel seed 啊，即係投資人啊、天使投資人啊，過嚟香港係咪辦活動，即係同各個階層嗰啲係嘛香港嘅市民啊，或者係點樣精英啊交流係好重要，一定要做㗎。香港即係香港係以前係屬於英國嘅殖民文化啦，但係英國咧係已經係即係話我唔講話得唔得啦，係嘛？咁你而家21世紀、20世紀最偉大嘅發生咧，都係喺美國，一定要面向美國呢個高科技嘅呢個咁樣嘅呢個氛圍先係得。